主日平安。我哋多謝我哋嘅父，我哋嘅神，俾我哋再有機會大家一齊係喺線上嘅敬拜我哋嘅主嚇，我哋嘅父嚇。都歡迎下各位嚇，無論你係喺電話或者係面書入過嚟，好歡迎你。今日已經係3月30號嘅2025年廣東話網上敬拜。請大家先安靜默禱我啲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神你嘅偉大，萬有都歸你，主宰一切，你是王，尊貴主，我敬仰，屈膝你前，讓我頌讚你。神你嘅偉大，萬有都歸你，主宰一切，你是王，尊貴主，我敬仰，屈膝你前，讓我頌讚你。親愛主，親愛父，親愛神啊！你係偉大，你係掌管萬物一切嘅主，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係我哋嘅救主啊！你係我哋嘅磐石，你係我哋嘅避難所，我哋好感謝你，俾我哋喺嗰個末世嘅時候啊，喺個黑暗嘅世代入邊，仍然你俾我哋有盼望，我哋感謝你，又俾我哋有咁自由嘅機會，我哋可以聚埋一齊嚟敬拜你啊！求主賜福我哋今日啊，能夠嚟到你嘅我施恩在前。俾我哋都能夠聽到你對我哋講嘅説話，我哋都求住安靜啊！我哋嘅心俾我哋專一嚟敬拜我哋嘅主，我哋嘅父，我哋嘅神。我哋今日嘅敬拜係蒙你所喜悅，我哋咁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讓我哋一同嚟讚美我哋嘅神，因為佢係榮耀嘅天父，榮耀啊，榮耀！我哋嘅天父係幾種嘅榮耀。天父係我哋天上嘅爸爸。
你係我哋天上嘅爸爸，主耶穌啊，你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王，我哋讚美你，因為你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你係配得一切嘅榮耀頌讚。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耶穌平安的王榮耀，哈利路亞！耶穌平安的王榮耀，哈利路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耶穌平安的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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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榮耀，哈利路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榮耀，哈利路亞！耶穌平安的王榮耀，哈利路亞！耶穌平安的王榮耀，哈利路亞！我哋嘅榮耀喎，我哋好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係你係愛我哋世界上每一個人，你唔讓人沉淪，你讓萬人得救。主啊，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拯救咗我哋，求你幫助我哋懂得點樣啊，將你俾我哋嘅使命能夠傳出去，使更多人能夠知道嗰個好消息，有更多人成為你嘅兒女。我哋多謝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我哋今年嘅主題咧就係以認識基督耶穌為至寶，盡獻身心為主而活。我哋嘅金句咧就係腓立比書3章8節，我也將萬事當作有損的，因我以認識我主基督耶穌為至寶。我為他已經丟棄萬事，看作糞土，為要得着基督。嗱，願神嘅話語不住嘅提醒我哋嚇。我哋而家係要收信號帶嚟嘅奉獻嚇，我哋都求住幫助我哋嚇喺奉獻嘅事情上能夠忠心。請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做個禱告嚇。親愛父、親愛主、親愛神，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係我哋牧者，我哋冇缺乏。多謝你因為你係豐豐富富嘅俾我每一個你嘅兒女，我哋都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喺金錢度侍奉你。求你親自悅納我哋所獻上，使用我哋所獻上，都潔淨我哋所獻上我哋都求住安靜我哋嘅心，俾我哋能夠專心聽到你嘅説話，以致我哋能夠將你嘅話藏喺心入邊，成為我哋奔走一條天路嘅力量。我哋感謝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清楚，而家係分享神話語嘅時間，我哋請林庭貴牧師。今日讓我哋繼續喺雅歌書裏面嚟到睇耶穌基督同我哋嘅關係。個題目就係愛嘅呼喚，愛嘅呼喚。雅歌書咧就係有好多首歌嘅。咁呢一段咧就係講到嗰個王同埋佢嘅愛人點樣培育愛情啊，佢哋兩個點樣互相嘅相愛、互相嘅思念啊。又渴望咧時常能夠見面今日咧呢一段咧就係講到嗰個男嘅嚟到拜訪嗰個女嘅邀請佢啦。當我哋講到神對我哋人嘅愛嘅時候，我唔知道大家你諗到乜嘢？點樣先叫做佢愛我哋呢？點樣先至算做佢愛我哋呢？我哋又睇唔見佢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就咁諗，哇！神愛我，哎呀，我真係好幸福咯既然神愛我啦，咁我咪我應該係我想要乜嘢佢都會俾嘅啦，係嘛？咁所以咧，咁先證實得到佢愛我啊嘛，咁我先至幸福啊嘛，我要乜佢就俾我乜，哇，幾好喎！但係咧，我哋有冇留意到，有時候咧，我哋所要嘅嘢神冇俾，咁係咪就表示神唔愛我哋呢？
有啲人咧聽見到聖經講神愛我哋啦，咁啊我哋咧就求呢樣求嗰樣啊，我哋嘅需要，咁跟住落去咧得唔到嘅時候咧，咁有啲人咧就覺得話，哎呀神唔愛我，所以佢唔俾我，甚至到有啲人咧仲離譜添，佢話我得唔到我所要嘅，即係冇神咯，神冇存在，咁咧呢啲係好膚淺、好幼稚嘅一種嘅認識神嘅觀念。我哋要問究竟邊一個話事？邊一個喺度話事？我細個嘅時候我就去教會，咁啊到我16歲嗰一年咧，咁我就向神求一件事，我話神啊，我好需要，求你俾我啦嚇。咁跟住落去咧，咁我諗住梗得㗎，因為咧主學老師都話神愛我哋啊嘛。係嘛？咁既然神愛我咯，咁啊就係我求乜嘢佢就要俾㗎啦嚇。結果神冇俾，佢唔俾，佢又唔出聲，我哋心裏面又冇咩感動。咁跟住落去咧就惱羞成怒啊！咁我就離開教會唔返教會啊！我唔返教會咧有5年嘅時間，喺嗰5年嘅時間咧跌跌撞撞。哎呀！喺嗰5年嘅時間咧，有好多嘅變化。咁啊，我咧就喺好艱難、好心情好苦悶嘅情況裡面過。好啦，甚至到咧想死添，唔想做人啦。而家講起上嚟又笑得出口。當時真係笑唔出口㗎啦。到後來5年嘅折磨底下，喺嗰5年嘅後來咧一路反省就係話，我咁樣嘅態度啱唔啱呢？我咁樣嘅心態啱唔啱呢？咁啊悔改嘅時候咧，自己就謙卑咁樣翻去教會啦，翻去教會啦。翻到去教會咧都未夠一年咧，神就將我所要嘅嘢擺喺我面前。後來我喺度諗呢件事，若果一早5年之前我求神俾我，咁神就要俾我。若果佢唔俾我，就係佢唔愛我咁樣嘅話咧，我就俾縱壞咗咯。變咗咧，我仲大過神添。你要聽我話，你要俾我呢樣，你要俾我嗰樣，你唔俾我我就嬲，你唔俾我就唔返教會。咁啊，即係話我咪大過神，係難怪佢唔俾啦。咁但係我所求嘅事都係啱嘅、正確㗎。咁點解5年之後佢先俾呢？5年之後佢俾呢，就係因為我個心態一路慢慢知道自己衰咗咯，要改變咯，悔改咯，返到教會，唔敢再要求乜嘢咯，唔敢再提起嗰件事，唔敢再要求，只係覺得自己點解咁醜啊？點解做一件咁樣嘅事？咁自大要神聽我哋嘅，咁先至威脅神話。如果唔係你就唔愛我咁等到神將我需要擺喺我面前嘅時候，我先知道係神話事，神最大，神冇做錯，係我嘅心態唔啱。等到我校正返我嘅心態啦，咁先至係我得到我所要嘅，而我又唔會變咗犯罪，又唔會變咗得罪神。呢個神有冇愛我？有。邊一個話事啊？係神話事。咁好在係神話事啫。如果係我話事咧，就大錯特錯咯，一仆二碌咯，跌到死咯。但係神話事，我哋聽順從，咁樣又唔同啦。感謝主。婚姻咧就係兩個人幸福，從戀愛一路到拍拖咁跟住落去咧到結婚咁大家咧都希望呢段婚姻咧就係幸福白頭到老咯。但係我哋會發覺好多時候好多婚姻都唔係咁美滿嘅，好多婚姻咧但尤其係呢個時代，好多婚姻咧都係結果咧係好悲慘嘅，好痛苦嘅，咁離婚。
嚟得多咧，亦都唔覺得痛苦添，咁先死。原因出喺邊度咧？原因出喺咧一對幸福嘅婚姻咧，就係咧係自己要睇到對方嘅需要，然之後自己咧去愛對方，去滿足對方嘅需要。如果對方又係咁，哇！咁你真係幸福咯。但係好多時候婚姻咧就係為咗自己嘅需要，咁先至去結婚。咁咧就存咗一個咁嘅心，就係我要乜嘢，我要乜嘢。咁發覺哎呦，婚姻之後咧，似乎唔係咁理想嘅。你想要嘅嘢，你未必得到。你喺度諗點解對方唔滿足我咧？對方又係一樣喺度諗點解你又唔滿足佢咧？兩個咧就係一味諗自己，一味諗自己。呢個婚姻唔分開唔破碎都幾難啊！故此一個成熟嘅愛情咧，就會帶嚟一個幸福嘅婚姻。唔成熟嘅愛情咧，咁咧就結局咧就係淒涼收場。呢個雅歌書又講到呢一個王，呢個男嘅同呢個佢嘅愛人佢哋咧從相識，佢哋咧就從肯定對方係自己所愛嘅，咁咧又帶佢嗰個男嘅又帶個女嘅進入到去內室，又去到筵席嘅地方，等等，咁兩個相愛啦，幾好啊！咁呢一段咧，呢一首歌呢一段咧就講到，當嗰個女嘅佢翻到自己屋企，喺自己嘅家裏面所發生嘅事啦。雅歌書第2章第8節嗰度開始咁樣講，佢話：聽啊，是我良人的聲音，看啊，他穿山越嶺而來。哇，咩意思呢？就係個女嘅，佢喺自己屋企裏面，佢咧好舒服啊，好溫暖啊。瞓喺床上嗰次啦，佢聽到佢嘅愛人嚟啦，哇！佢愛人喺邊度嚟啊？好遠喎，經過山越過嶺咁而嚟啊！咁即係換一句話嘅意思，即係話佢經過重重嘅障礙、重重嘅困難，佢嚟揾我咯。又俾我哋同時諗到主耶穌，耶穌基督佢係神喺天上。佢要嚟呢個世界做人，哇！咁經過好多困難喎，佢要經過一個女子嘅肚裏面生出嚟佢咧又要經過好多個困難，佢咧喺一個木匠嘅家裏面，佢咧又唔係富有喎，佢又要做工喎，佢咧要勞苦喎，佢又要咧顧家喎，等到30歲嘅時候出嚟，出嚟嘅時候咧先至咧嚟到去傳揚天國嘅福音。後來為我哋而死，哇！經過好多個困難穿山越嶺咁佢就嚟啦我啲良人好像羚羊或像小鹿。咩叫做羚羊？咩叫做小鹿呢？即係話咧，佢好快脆嘅，跑得好快嘅，就嚟揾我啦。點解啊？因為佢愛我啊嘛。嗰個男嘅佢愛佢嘅愛人佢咧唔單止經過山經過嶺，佢仲快快嘅跑嚟。他站在我們牆壁後，從窗戶往裏觀看，從窗棂往裏窺探。哎呀，佢嚟到嘅時候企喺窗口，點解？因為個門閂咗啊嘛。因為咧呢一個佢嘅愛人呢個童女咧，佢喺床上瞓覺啦嘛，就閂咗門咯。佢入唔到嚟喎。佢入唔到嚟咧，佢係敲門咯，佢喺嗰度嗌喎，佢話我個愛人啊，我個愛人啊，哇！咁呢個人呢個女子咧就係喺嗰度聽見啦。點解佢唔快啲出嚟開門俾佢入嚟啊？點解？佢瞓咗喺床上，唔想起身啦嘛。哎呀，準備好晒瞓覺咯咁瞓喺床上咁舒服。哎呀，你而家呢個時候先至嚟，係嘛？唔係幾想起身啊，唔係幾想起身就開門俾佢入嚟啊。呢個牆，呢一個窗戶就係象徵咩呢？
象徵呢，當我哋嘅主嚟到呢個地上嚟到揾我哋嘅時候，咁我哋呢有我哋嘅老我啦、懶惰啦，我哋嘅罪惡嘅本性啦，我哋一啲好多嗰啲四周圍嗰啲嘅習慣觀念啊，或者呢我哋呢根本呢就怕啦嚇，咁好多好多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一味顧住我哋自己嘅感受，我哋一味諗到我哋自己嘅感受，咁主呢喺嗰度叫呼喚我哋。佢當日呢嗰個王呢就喺個窗口嗰度敲門啫，今日呢佢係咪喺我哋嘅心裏面嗰度嚟到去呼喚我哋啊？我哋有冇聽到啊？愛人喺度呼喚我哋啊！嗰個女子佢只係諗到自己，佢冇諗到王，佢冇諗到嗰個王企喺佢窗口啊！今日我哋有冇諗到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喺我哋嘅心裏面呼喚我哋啊？羅馬書第8章第7節嗰度話：原來體貼肉體的，就是與神為仇，因為不服神的律法，也是不能服。哎呀，原來我哋呢個老我啊，原來我哋呢個呢，我哋只係想要對方滿足我哋嘅啫。曾幾何時，我哋會諗到我哋去滿足對方，我哋去滿足神嘅我哋只係話神啊，我要呢樣，神啊，我要嗰樣呢個呢就係體貼肉體咯。我哋呢就同神係唔啱噶咯，唔服神嘅律法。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各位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咁樣嚟信主呢，我哋只係入到個門就停咗喺嗰度，我哋只係得到一部分嘅福氣。我哋嚟信主，如果係咁樣，淨係一味諗到自己，我哋只係得到一部分嘅福氣，我哋冇得到全部嘅福氣。除非我哋完全投入去主耶穌嗰度，讓佢得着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存咗一個心順從佢、滿足佢、追求佢，咁我哋先至會得到呢個做基督徒嘅完美嘅福氣。所以乜嘢攔阻咗我哋呢？有好多人信主，咁聽講話信咗主之後呢，就有重生啦。信咗主之後呢，有活水嘅江河喺我哋嘅裏面湧流出嚟，但係佢哋冇經歷到。點解？因為呢，自己嘅老我、自己嘅罪阻隔咗。我哋只係想要佢滿足我哋，我哋冇諗到佢有期望，對我哋有期望就好似我以前嗰種幼稚放縱嘅愛縱容嘅愛。一個唔成熟嘅愛情呢，就係一種操縱嘅手段，目的呢就係要滿足自己。一對夫妻，如果你一味就話用咩方法等呢佢可以滿足我我呢就幸福啦完全冇諗到對方嘅話，呢個係唔成熟嘅愛，係操縱嘅愛。一個真實嘅愛呢，就係一種真正服侍嘅愛，目的就係話我愛佢，我愛你，有咩我可以滿足你呢？你需要啲乜嘢呢？淨係諗到對方就唔好諗自己。咁對方亦都係咁樣諗你呢，哇！你真係幸福咯所以求主幫助我哋我啲良人對我説，喺第10節嗰處佢話起嚟與我同去主耶穌呢，佢喺天上嚟到呢個世界，喺十字架上邊受死死裡復活，佢目的係咩？唔係淨係單單救我哋脫離黑暗罪惡，等我哋唔使落去永遠嘅受苦，佢乃係要我哋同佢同行，要我哋呢去實行神喺我哋身上嘅計劃。腓立比書3章12節，保羅佢話：這不是說我已經得着了，已經完全了，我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穌，所以得着我的。保羅係咩人啊？哇！保羅係大出名嘅老師嘅學生，哇！名師嘅高徒，哇！佢係一個學者，
佢呢喺社會上好有地位，佢應該又係唔會好窮嘅嚇，佢應該好富有，又有學問，哇！佢呢又好熱心嘅，咁啊，但係呢，當佢認識咗主之後呢，哇！佢甚至到呢將自己條命擺上，四處去遵照神嘅吩咐去傳福音，去到呢度，去到嗰度，哇！佢帶咗好多人信主，建立好多教會，但係佢亦都遭受人哋迫害，打佢、鞭佢，甚至都攞石頭掟佢，哇！人哋以為佢死㗎啦，咁都仲未夠啊！咁仲未夠啊！佢話：我未，這不是說我已經得着了，我未得着㗎，我未完全㗎，我係要竭力追求，我要得着耶穌基督，所以得着我的。保羅呢就真係好似主耶穌所講嗰個領受5000兩銀子嗰個僕人咯，係嘛？原來呢神呢俾邊個多，佢就要期望嗰個人呢要有更多嘅結果。咁保羅呢就真係擺晒條命咯，佢都仲認為話我仲未達到主要求我嘅嗰個地步啊！你同我呢？你同我可能唔係好似保羅咁被神大大嘅使用，我哋去做偉大嘅事，但係我哋有冇做到主要我哋做嘅呢？約翰福音第10章嗰度講，佢話我是好牧人，我認識我的羊，我的羊也認識我，我的羊聽我的聲音，我也認識他們，他們也跟着我。主耶穌講得好清楚，佢話佢係好嘅牧人，佢為我哋捨命嘅，佢識我哋，但係佢嘅羊呢又識佢。弟兄姊妹，你認識你嘅主嗎？我的羊聽我的聲音，你聽過佢喺你心裏面嘅感動嗎？呢個問題只能夠我哋每個人自己答啊！如果我哋話我哋係屬主嘅人，咁我哋應該認得清楚邊一個聲音係佢嘅，邊一種嘅感動係出於佢，又唔係出於我哋自己。我哋又跟住佢，我哋要清楚知道主呢從天上而嚟，穿山越嶺，經過重重嘅困難先至嚟到我哋呢邊。佢經過重重嘅困難，忍耐等待我哋，直到佢見到我哋願意接受啦，哇！跟住落去，佢仲要幫助我哋繼續行呢一條路，唔簡單㗎，好困難㗎，對佢嚟講。喺馬太福音第26章嗰度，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我哋就睇到佢真係唔簡單。佢吐露佢嘅心聲喺嗰度，他就稍往前走，俯伏在地禱告說：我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這杯離開我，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我嘅父啊，若果能夠嘅話，叫呢一個苦難離開我。咩苦難啊？人哋要苦待佢咯，鞭打佢咯，侮辱佢啦，將佢釘上十字架啦，哇！佢要痛苦到佢死為止咯，哇！佢都想避開㗎，但係佢就最後佢決定就係話：然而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所以我哋見到主耶穌唔係好容易咁就完成咗呢一個救贖我哋，代替我哋嘅罪受刑罰嘅呢件事㗎。佢都好辛苦㗎，佢都好想避開㗎，如果可以嘅話。但係佢知道天父定嘅計劃呢係最完美。我哋真係要學似主耶穌咯。若果神感動你，喺你心裏面感動你要去做乜嘢，咁你就唔好話：哎呀，我唔中意呢樣，我而家要行呢條路好過嗰條路。唔好自作多情唔好自把自為。佢話我好似羊，好似小鹿，快跑而嚟。點解呢？因為佢愛我哋啊嘛，佢愛我哋啊，佢快快又嚟啦。佢昔日2000年前佢嚟過，佢就快要再翻嚟添嘅，好快嘅，因為佢愛我哋啊，佢愛我哋。但係可惜呢個女嘅佢冇聽從
佢冇聽從呢個佢嘅愛人嘅呼喚啊，佢仍然覺得自己，哎呀，我已經上咗床啦，我唔想起身啦，我唔想落床啊，我唔想去開門啊！啊！約翰福音12章嗰處主耶穌話：若有人服侍我，就當跟從我。我在哪裏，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裏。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主提醒我哋神救我哋，神並唔係要縱壞我哋神救我哋目的呢，就係佢為我哋安排咗一個完美嘅路。嗰條完美嘅路呢，就係我哋要服從佢，跟佢。點解？因為佢係神啊嘛，佢係神啊！我哋唔聽佢，我哋聽邊個？我哋聽我哋自己多過聽神，咁即係話我哋巴閉過佢啊！呢個女嘅有幅牆隔住咗，有個窗口擋住咗，但係因為佢仍然留戀佢瞓咗喺床上嘅舒服，佢唔肯放低佢自己。唔肯起身，唔肯去開門。人雖然需要主，但係卻唔肯完全嘅交託自己順從主。我哋聽見話：哎呀，我係一個罪人，哎呀，將來我要永遠喺地獄受苦。我要信主，我要信主。一信咗主之後呢，咁就係好啦，咁我哋就自把自為啦。我哋行自己條路啦。咁樣點係得嘅呢？係咪？神其實佢為我哋定嘅係一個美善嘅計劃，唔單止係唔將來唔受苦，而且喺今生裡面，佢要帶領我哋經過做一個得勝嘅基督徒，做一個得榮耀嘅神嘅兒女。哇！呢個先至係佢為我哋定嘅嗰個目標啊！咁我哋呢，只係停咗喺個門口嗰處，咁我哋就唔想再行啦。咁又點得呢？我哋呢，好多時候咩事困擾我哋呢？我哋諗下，哇！呢個世界，哎呀，我如果唔揾多啲，將來我啲仔啊、我啲孫啊，會唔會肚餓啊？如果我唔揾多啲，將來我老嘅時候，我會唔會無家可歸啊？我如果唔揾多啲，我會唔會俾人家睇衰啊？至低限度我都要好過我所識嘅人啊！我要有錢過佢啊！我要得到人家尊重啊！哇！等等，我哋諗呢個世界，諗好多嘢。我嘅佳偶，我嘅美人，起來與我同去，因為冬天已往，雨水止住過了。咁喺中東一帶嘅地方呢，佢哋呢就有兩場嘅雨一場呢就係呢個春天之前就係冬雨另外一場呢就係夏天之後嗰個秋雨。咁當呢個冬天嚟啦，雨水落嚟啦，咁到春天呢就收咗啦嗰啲雨水咁啲人呢就喺嗰個時候呢就耕種啦等候呢收割啦。春天就係俾我哋諗到逾越節，諗到而家春天啦諗到主耶穌佢昔日佢嚟到呢個世界，佢為我哋受苦受難，佢喺春天嘅時候，佢為我哋俾釘上十字架，佢為我哋死。好啦，咁到五旬節五旬節之後，五旬節咧就係佢哋收割第一次嘅收割咁即係話咧聖靈就喺主耶穌翻咗去天上之後，差派嚟到呢個世界，咁使到教會咧不斷嘅發展，不斷嘅收割。而家我哋就喺呢段時間啦，咁喺一路呢段時間咧就工作啦、收割各方面啦，咁跟住落去咧又再播種啦，咁到個夏天完咗之後咧，秋天嘅雨水嚟啦，咁秋天雨水嚟之前咧就係住棚節啊，住棚節咧就係提醒我哋，主神要同我哋喺一齊。今日我哋喺呢段嘅旱季裏面，我哋行呢一條路我哋呢擴展天國宣講主耶穌基督嘅福音呢段時間呢，似乎呢就係工作
辛苦嘅時候啦。跟住落去到住棚節咧，就係神要與我哋喺一齊嘅時候。各位你感受到嗎？主耶穌話佢要翻嚟，佢要接我哋翻去。喺佢接我哋翻去之前，有好多嘅困難辛苦，但係結局係咩啊？結局就係我哋要翻到去同天父、同主耶穌喺一齊啊！咁故此地上百花開放啊！呢個時候啊，春天咯，百鳥鳴叫嘅時候已經嚟到咯。哇！你有冇聽到啊？雀仔嘅聲音啊，斑鳩嘅聲音喺我哋境內也聽見了。哦，雀仔吱吱吱吱喺度叫啦，春天啦起嚟啦，仲瞓喺個床上，係嘛？無花果樹嘅果子漸漸成熟啦，葡萄樹開花放香啦。你睇下啲果子都出嚟咯嚇！話我嘅佳偶，我嘅美人起來，與我同去，唔好再瞓啦，起身啦，春天到啦啊！咁啊就係今日嗰個女嘅瞓喺床上，佢聽到啦。今日你同我喺心裏面有冇聽到？有冇聽到主感動我哋？起嚟啦！天國嘅福音要去傳啊！好多人迷失咗，佢哋唔知道自己係咩嘢事發生啊！起嚟啦，要起嚟啦！喺《申命記》第1章嗰度，當以色列人佢哋咧喺何烈山，即係西乃山嗰處咧，咁啊佢哋咧就得到神降臨啦，咁啊發咗10條誡命俾佢哋啦。佢哋喺嗰個時候咧，哇！雖然好驚，但係咧都覺得幾好啊，有神喺度喎嚇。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何烈山曉諭我們說：你們在這山上住的日子夠了，要起行，轉到亞摩利人的山地和靠近這山地的各處。如今我將這地擺在你們面前，你們要進去得這地，就是耶和華向你們列祖亞伯拉罕、以撒、雅各起誓，應許賜給他們和他們後裔為業之地。哦，佢哋喺西乃山下㗎，山腳下啦，幾舒服啊嚇！咁然之後神話起嚟啦，要向前行啦。神唔係要佢哋喺呢個荒山野嶺嗰度㗎，神係要佢帶佢哋入去一個應許美地。哦，流奶與蜜之地啊！起嚟啦，要去啦！就好似嗰個男嘅對佢嘅愛人講：起嚟啦，同我一齊去啦！今日你有冇聽過喺你心裏面主對你嘅呼喚？起嚟啦，要跟住佢去啦！我的鴿子啊，你在磐石穴中，在陡岩的隱密處。咩意思呢？昔日佢哋去到一個地方，咁就冇水飲，咁喺個磐石嗰處，咁結果神就吩咐個磐石裂開，水就出嚟啦。我哋呢個人呢，我哋呢個老我呢，就好似一個磐石，一個大石頭，要點樣流出活水呢？就係要經過神嘅手。嗰次當我哋嚟信咗主之後咧，咁一段時間，咁神咧就感動我哋啦。咁我哋又聽起嚟啦，我哋咧向前行。哎呀，我哋碰到哇！唔係咁容易行嘅喎。唔係話神叫你去傳福音，咁你一去到，你一開口話一講耶穌基督，咁影啲人即刻跪低，咁話我信，咁咪好咯。唔係時常係咁嘅喎。哇！咁我哋就覺得，哎呀，啲人咧唔肯信啊，啲人拒絕啊，啲人咧唔中意啊，甚至到咧就俾人家笑我哋啊，侮辱我哋啊，俾壓力我哋啊！哇！我哋呢個大磐石，若果唔裂開嘅話咧，水就唔流出嚟啊！原來咧主咧吩咐我哋行呢一條路，有時會碰到困難，喺困難裏面咧就係要更加裝備我哋，等我哋更加好、更加完美。
所以咧佢話求你容我得見你的面貌，得聽你的聲音，因為你的聲音柔和，你的面貌秀美。如果唔係嗰個大石頭經過破碎打碎咧，咁咧就水就唔流出嚟。若果我哋唔係經過困難咧，我哋呢個人啊，雖然話嚟信主我重生咯，但係我哋嗰個舊嘅生命仍然係喺嗰度。若果唔經過好多嘅破碎，好多嘅困難逼迫咧，咁我哋咧就會仍然依然故我。當我哋碰到呢啲困難嘅時候，咁我哋咧喺受苦嘅當中，我哋就放低我哋自己。我哋就知道靠自己唔得嘅，要聽神話。我喺嗰5年裏面辛苦到想死，但係後來咧就係覺得自己錯啦，悔改啦，翻轉頭啦。呢一條路咧我都行過一啲但係咧就經過咗呢啲苦難之後咧，咁嗰個主話你嘅聲音就柔和，你嘅面貌就秀美啦。原來要經過破碎，經過十字架，咁我哋咧先至會越嚟越似主耶穌呢個咧就係神呼召我哋我哋就會越嚟越似主，我哋咧就越嚟咧越有能力活出嗰個嘅重生嘅生命出嚟啦。咁所以主喺度呼召我哋，佢話起來與我同去聽清楚神唔係話你起嚟你自己行有事你自己當，唔係喎，佢話與我同去，咁故此我哋有主同行嘅。約翰福音16章嗰次話世上雖然有苦難，主耶穌對佢個門徒講：你哋喺世上有苦難，但係你哋放心，我已經勝過咗呢個世界啦。冬天已過，春天來臨，時候到啦，仲要等乜嘢我唔知道神呼召咗你幾耐，你仲要等到幾時起初神呼召我嘅時候，之前神呼召我之前，我都喺度諗，熱心多啲，咪最多係做牧師。做牧師成世冇發達嘅，雖然我唔會餓死咁但係咧都唔會發達噶啦千祈唔好行呢條路結果後來我服侍主一路到而家，呢50年嚟從來未有邊一日係餓親個肚嘅所以咧擔心過頭就係自己嘅憂慮。神與我哋同在嗎？鳥已經叫啦，百花已經開啦，無花果樹已經成熟啦，葡萄開花啦，神一直喺度照顧我哋，咁我哋咧仲擔心啲乜嘢呢？如果神呼召你要你放低你嘅職業去服侍神，去做傳道人，或者要你咧多啲將你嘅心思時間放喺教會裏面，好好嘅做一個教會嘅領袖或者咧做個好好嘅主日老師，做一個好好嘅團契嘅做組長做一個好好嘅屬靈嘅兄姐。你話咁我咪冇咗時間去揾多啲錢，我將來我生活點主耶穌咪就講得好清楚嘅，馬太福音6章，你們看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裡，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他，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嗎？真係世界上聽講有3000幾種鳥，每一種鳥食嘅嘢都唔一定一樣，但係神都養活佢哋，何況我哋呢？我擔心，如果咧做牧師咧，將來咧餓死，依家唔好餓死，依家仲猛咁要減肥，怕食太多添，係嘛？你們哪一個能用思慮使壽數多加1刻呢？我哋
諗啊，擔心啊，我哋擔心啊，哎呀，我哋將來點啊？老嘅時候點啊？啊，啲子孫點啊？我哋咧根本咧，我哋嘅憂慮都冇辦法增加我哋一日嘅壽命。只有頭髮越嚟越白嘅有，係嘛？何必去擔呢啲嘢呢？咁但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人性嘅軟弱咯，係咪？何必為衣裳憂慮呢？你想野地裏的百合花怎麼長起來？它也不勞苦，也不紡線。然而我告訴你們，就是所羅門極榮華的時候，他所穿戴的還不如這花一朵呢。你們這小信的人啊，野地裏的草今天還在，明天就丟在爐裏。神還給他這樣的裝飾，何況你們呢？哎呀，我哋諗住啦，冇件好衫着，人哋會睇衰我啊！我要着翻件靚衫，着翻件貴啲嘅名牌嘅。所以不要憂慮，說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呢啲呢就係神叫我哋放低呢一切嘅擔憂。佢會照顧我哋。如果佢交工作俾我哋，佢就會負責任照顧我哋嘅。所以我哋應該起嚟回應主嘅呼召。馬太福音16章嗰度話：於是耶穌對門徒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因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喪掉生命；凡為我喪掉生命的，必得着生命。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的生命，有什麼益處呢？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呢？起嚟，神如果喺你嘅心裏面感動咗你，起嚟，要起嚟啦，向前行啦，唔好咁多嘅掛慮啦，唔好回頭睇啦，唔好記得主耶穌話：手扶着犁向後看的人，不配進神的國啊！我哋又諗起羅德嘅妻子，哇！佢呢唔知喺度走啊走啊，後邊着緊大火燒城，前面呢就係佢哋要嘅目的地，要走去嗰個小城市啊！但係咧，佢忽然間諗起，唔知諗起乜嘢呢？唔知好奇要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啊？或者係諗起，哎呀好唔捨得啊！嗰間屋啊，哇呀，裡面仲有好多金銀珠寶啊！或者仲有好多嘢，一回頭一睇，佢就死咗喺嗰個世界嗰處。但願我哋唔好做羅德嘅妻子，起嚟向前行。主話與我同去。與我同行，我哋就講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條命，有咩益處呢？有咩益處呢？今日有好多嘅人需要我哋關心，今日有好多嘅人唔知咩叫做天國嘅福音，又唔知咩叫做耶穌基督嘅福音。你聽到主呼召你嗎？你心裏面有個聽到佢嘅聲音嗎？佢話：我嘅羊認識我，聽我嘅聲音。我哋係佢嘅羊嗎？喺呢個末世嘅環境，亂糟糟，戰爭到處，死傷幾多人，經濟困難越嚟越貴，瘟疫疾病越嚟越嚴重。天災人禍，主耶穌話：我要翻嚟，我要將嗰啲得勝嘅，我要免去佢哋喺呢個世上所受嘅試煉，我要快來。你聽到佢嘅聲音嗎？但願我哋知道，我哋要話：主啊，我在這裡，我願意聽你話。我唔再貪戀我而家嗰個環境，瞓喺嗰張舒服嘅床度。我唔願意你仲係企喺門口，企喺個窗外，唔入到嚟。我願意打開門，讓你入嚟。我跟你去，我跟你去。
信徒看那萬世戰爭，已臨我們時代。無數軍兵盔鎧披甲，集合認真以待。你是否為忠勇戰士站在信徒隊中？是否立誓向主盡忠？是否剛強奮勇？是否你堅持意象？是否你心激動？是否你應主呼召？是否你願聽從？萬世戰爭已經來臨，聖經意願已經明載，戰爭狂濤臨到我們，臨到我們時代。看這世界目前景象，正沉淪在罪中，主大使命長久以來，無人注意遵從。現在請看三國以來，攜手同心合意，勇往直前，努力爭戰，要長久這美地。是否你堅持意象？是否你心激動？是否你應主呼召？是否你願聽從？萬世戰爭已經來臨，聖經意願已經明載，戰爭狂濤臨到我們，臨到我們時代。神的教會正在升起，熱心傳揚真理，看他已在祭壇獻上佳美珍貴活祭。寶貴光陰瞬即過去，世界中毒將臨，是主機會快將消逝，現在趁是救人。是否你堅持意象？是否你心激動？是否你應主呼召？是否你願聽從？萬世戰爭已經來臨，聖經意願已經明載，戰爭狂濤臨到我們，臨到我們時代。親愛主，我哋好多謝你，你不住嘅提醒我哋你翻嚟嘅日子越嚟越近。主啊，你幫助我哋面臨嗰個屬靈嘅戰爭入邊，俾我知道我哋靠着主，我哋必定可以得勝啊！我哋多謝主，因為你提醒你，雖然世界上有苦難，但係你已經勝了世界，所以我哋好放心就跟住你走，直到有一日見你面嘅日子。我哋多謝讚美你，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我哋好歡迎今日第一次參加女聚會朋友，無論你喺電話、喺面書、喺郵故，我哋好歡迎你啊！希望你都能夠時時幫我哋一齊敬拜我哋嘅父、我哋嘅神。如果你想睇翻我哋嘅視頻啦，你可以輸入我哋教會嘅名 CEBCSJ 我哋都有個電話係全美國打到只要喺啲聚會嘅時間，你就會聽到我哋都有直播，歡迎大家睇下你中意電話、中意直播、中意咩歡迎你我哋好快脆啦，下個禮拜啦，我哋就紀念我哋嘅恩主求主幫助我哋能夠準備個心嚟一齊嚟守產紀念我哋嘅主。我哋平日都有聚會我哋歡迎你平日都可以幫你一齊聚會，一齊查經，一齊禱告，一齊過全體生活我哋有廣東話，有華語，有英語我哋廣東話禮拜二朝早咧，我哋有長輩嘅聚會歡迎大家參加，係用電話10點半另外禮拜二夜晚咧有查經禱告會，係夜晚7點半歡迎你哋可以參加，用電話、用 Messenger、用 Zoom 禮拜六都係有又係7點半歡迎講廣東話嘅朋友歡迎你參加我哋而家一齊嚟禱告，特別我哋為咗我哋未信主嘅家人我哋一齊起立嚟做個祈禱親愛天父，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係愛
我哋嘅父，你派咗你嘅兒子嚟救我哋，俾我哋有永生。我哋好多謝你，多謝你拯救咗我哋。我哋都為咗我哋家人祈禱，我哋都求主俾我哋懂得點樣向我哋傳福音，賜俾我哋有一個愛心忍耐嘅心。我哋好希望我哋家人摩尼一樣都得到主你自己個救恩，都能夠成為你嘅兒女。我哋想到又冷淡退後個肢體主你幫助我哋，多啲咁關心佢哋，希望佢哋喺咩地方軟弱，又喺咩地方係發生，我哋都求主好有經驗，身體有軟弱無論佢哋喺療養院、喺醫院、喺屋企，主我哋知道病痛係好辛苦，願你嘅話語提醒佢哋，你係看顧佢哋嘅神，你都係醫治嘅神，我哋感謝你，我哋繼續都為到我國家仰望你，求主你幫助我哋。既然你放我哋喺嗰個國家，必定有你自己美好嘅計劃入邊，俾我哋懂得點樣是為我哋嘅國家，或為我哋嘅社區為佢哋禱告希望佢哋都能夠認識你，能夠行喺你嘅路，以致我哋嘅國家會蒙福。我哋感謝你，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請我哋起立唱讚美詩之後，請牧師祝福。讚美聖父愛世之恩，讚美聖子代贖空人，讚美聖靈愛我亡神，讚美三位合一真神。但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眾人同在，直到我哋見主耶穌基督嘅面。阿門。耶穌愛你，上帝賜福俾你。主嘅恩惠慈愛與你同在，主嘅靈時時圍繞住你。平安喜樂，天天充滿你。